第20課睇醫生。生詞：發冷、傷風、嘔、流鼻涕、打乞嗤、痰、鼻塞、作悶、冇胃口、唔消化、肚痛、肚屙、中風、呼吸困難、度血壓、照鏡、驗血、藥單、搽藥膏、滴眼藥水、針灸、登記、攞籌。今日我唔舒服，唔返得學，唔該幫我向老師請假1日。你邊度唔舒服？嚴重冇？唔係好嚴重，今朝起身有啲頭暈，周身攰。梗係減親啦，仲唔去睇醫生？而家我食一啲藥先，如果再唔妥先去睇醫生。你點樣啦？我覺得頭暈、咳，有啲喉嚨痛。幾日啦？琴日上晝仲好好地，夜晚就開始唔舒服啦。你擘大口俾我睇下，喉嚨有啲紅，探下探熱針睇有幾度。琴晚我都有發燒38度，你感親啦？要打針冇？唔使，食2日藥就會好啦。咁奇怪嘅，今日我打咗2通電話都揾唔到佢。佢病咗啦，聽聞佢胃痛，入咗醫院留醫。佢入咗邊間醫院？遠志坊醫院 B 區45號病房。今晚你得閒冇？我哋去探下佢好嗎？係咁，6點半一齊去啦。